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珠海房產阿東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咧，我嚟到珠海唐街呢度睇一個海景嘅大平層複式。咁樓下門口嗰度，我哋睇到咧2樓嗰度咧有108米嘅一個天際泳池。咁咧再出去咧就係我哋唐家半島呢邊嘅一個情侶北路啦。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佈局咧就係採用圍合式嘅一個設計。小區中庭咧唔會起樓嘅，所以咧住喺呢個小區嘅咧，一般都係我哋珠海啲公務員啊嗰啲比較舒適嘅、追求舒適嘅一個用戶啦，咁樣講業主。咁咧，光呢個陽台咧就有28平方米嘅一個使用面積啊，全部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入到嚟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大橫廳嘅一個設計啊，非常之舒服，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，我哋廚房3件套咧全部都採用咗西門子嘅一個牌子啊，全部都係外國進口嘅品牌。咁咧呢度都可以望到海景，煮飯嗰陣咧，嗱咁呢邊咧就可以望到下邊咧就係我哋樓下嘅一個公園嚟㗎啦。咁出到嚟咧呢個咧係專梯專戶嘅，一共咧只有2戶2個電梯啊，呢個面積使用。咁咧我哋1樓咧就做咗一間套房嘅，呢度啊呢個房間咧，我哋一樣可以望到超靚嘅海景同埋海邊嘅一個公園，非常之舒服。樓下咧周6日我哋好多人嚟呢邊露營嘅。咁咧依家我哋上去2樓睇下。咁咧一上到嚟上邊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我哋每間房都可以望到海景，呢個咧係公衞。咁咧過到嚟呢邊呢上邊咧都可以望到海景同埋樓下嘅一個公園，風景環境都超靚嘅一個複式住宅。依家嘅話咧無批價500萬，以前咧係要賣到800幾萬嘅一個總價。咁咧後邊嗰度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出嚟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當一個書房咧，出邊仲自帶一個小陽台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衣帽間，依然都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嘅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繫我右上角嗰個電話，聯繫我加我 WhatsApp，我發啲更加詳細嘅資料俾你啊。